早晨啊，各位，三貓今日呢準備帶大家去行上水華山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出發啦。好。仲有嗰啲咁點會冇啫？成日唔係未天光先係。應該，不嬲都應該。啱啱影啊！你跟住你叫你行多啲大自然啦。而且佢白霧。攞靚，俾啲帽佢戴啦，冇錯，嚟，俾啲靚帽你戴，靚帽啊，哇，好重啊！因為走個野人出嚟。哇！邊個紮嘅咁紮得咁好嘅？幾重啫？好重啊！你嘅重喎。喂，呢度仲犀利喎，啊？乜嘢啊？我要慢啊！哇，仲要上到去嗰度啊？上山啊嘛！今日最高點，嗰度同呢度兩個山都一樣高噶啦。我哋頭先係最高點落翻嚟，而家又上翻最高點。一陣今日就落斜咯。係啊，唔係咁慢慢向嗰邊斜落去啫，跟住。有人喺上面坐緊啊！你唔好睇嗰邊生甩角俾你知咋。上去添。好重啊！呢頂嘢。啱啱未曬乾實重啲噶啦，曬乾就輕嘅啫。我會將件衫你過俾你熱擺面咯。
喂，繼續啊，呢度咁晒。咁咪得，咁啊舒服啦。晒雲。哇，好睇，好睇。你睇啲樹都冇晒葉啊！你想遮都冇得遮，啲樹都冇葉啊！嗱你，你見鬼你有冇？有佢啦，慢慢行啦，唔使急喎。你條件交屙尿嘅你。唔係，我要快過你哋，我影嘢。唔使去廁所啊！我影個，我要快。快啲換啦！Eric 喺上面啦，已經。因為我而家突然間望到 Eric 喺上面。哇！咁樣行仲辛苦啊，背住行仲辛苦啊，背住行仲辛苦啊。哇！而家上到嚟呢度咧，左手邊就香港上水啦。一路向前行，向前望，向右轉，又見到深圳啦，一望無際嘅深圳啦。跟住呢度咧，呢度咧就係唔同山啦。行啦，慢慢啦，唔使急啊，要唞就唞啊，唞得就唞。休唔到息，休唔到息。喂，10月邊一年嘅10月先唔應該？咁我仲攞到你。北望神州，後邊真係中國神州大地啦。慳翻，係喎，仲貴又慳翻。攞啲花生嘅個頭嚟慳得啦，哦，中又買咗喎，抹下乾啊，買，仲使鬼抹啊，崩！我頭髮冇毛啦，崩咗個面就甩晒啦。養下得㗎啦，養下得。雖然用嗰條毛巾自己頭個頭，8到6條毛搞掂。唉，我瞓陣覺得唔得？
我屌乸先俾你。瞓，我俾你瞓，嚟瞓低。係啦，嗰支拐杖啊，係咪？你瞓低啊，瞓低我勾幾棍先，勾幾棍啱啱好。你用呢招硬淨，呢招硬淨，我打都唔斷啫，證明唔斷噶啦，我咁大力打都。啊，我呢支靚。好啦，哇，咁快啊，行到落山腳啦，離開咗個華山嘅山外邊啦，而家啊落去華山啲村落，準備走人。唉，hello。呢度士撈依條嚟噶，士撈依條入去條村噶，入去雞穴村啊，雞穴村。哦，士撈依條啊，冇得行噶嗰度。荔枝都大隻過佢。你黐線啊！我呢兩隻馬喂，收埋呢啲啊，係咯，哇！幾大隻馬？隻馬想跳出嚟啊！隻馬想跳出嚟啊！睇唔睇得啊？係啊，嗰馬，啲花馬嚟噶喎。隻馬想跳出嚟啊！佢想走啊！呢啲應該有小胡收倉，唔知啊，呢啲係都唔奇啊！唉，唔要啦，冇噶啦，抌咗佢啦，擺喺邊啦，擺埋地下，平放喺地下，係放喺地下，平放佢，唉，唔好跌落嚟。翻轉頭咁。有人嚟嗰陣會攞噶。咁你咪咬佢2啖，佢咬你3啖咯。好啦，我哋今日華山嘅行程已經圓滿結束啦，希望大家可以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嘅頻道。拜拜。